係主持魔術嘅小弟弟咧，為大家變魔術咯哦，喎！哇，佢變咗一啲好靚嘅花球出嚟啊！係啊，好顏綠色㗎。嗯。而家咧，佢攞個袋出嚟喎，就俾各位小朋友睇下，個空嘅喎。係喎，唔知佢會變啲咩出嚟咧？嗬？睇下。哎呀，個袋生咗隻蛋出嚟啊！係喎，真係好好嘢喎。係啊，我第日都買多幾個袋要嚟生蛋先。嗯。咁而家佢將個蛋咧打落個缽嗰度喎。唔知係咪煎蛋咧？嗬？你成日掛住食㗎啦。哇！變咗隻白鴿出嚟啊！係啊！啊，好嘢！嗱，而家玩呢個魔術咧，我知道咧就叫做衣錦榮歸喎。哦，有3條彩色嘅絲帶喎。係啦，有黃色、紅色同埋綠色嘅。嗯。啊，佢而家拎咗出嚟，唔知想點咧嗬？係咯。哦，冇嘢嘅。啊，佢將嗰啲絲帶入落呢個黑色嘅紙袋度啊！嗯。唔知係咪又會變第啲嘢出嚟咧嚇？係啊。打開去睇下先。咦，冇咗喎！唔見晒啲絲巾喎，唔知去咗邊係啊？就走翻去個箱嗰度啊！啊，係喎，啊，好嘢，真係好嘢。咁而家小弟弟咧又將個箱俾各位小朋友睇下，裏邊咧有空㗎噃。係啦，冇嘢嘅。咦？點解會見到啲絲帶出嚟嘅？啊，今日變多條絲巾出嚟啦。唔知仲有冇咧？啊，有喎。佢又俾各位小朋友睇下，係空㗎。啊，係啊。咦，佢仲想變啲咩出嚟咧？等我睇下先。跳飛機恭賀新禧啊！真係多謝佢啊，多謝佢。好嘢。哇！佢年紀咁細，表演得非常之好啊！係啊。我咧又啱啱學咗套魔術，不過我話表演得唔係幾好嘅啫，我係想變俾各位小朋友睇下。啊，係啊。好啊。咁你睇下變啲咩出嚟啊？明明姐姐。嗱，我手揸住一個杯仔咁樣啦，就有個蓋嘅噃。哦。嗱，我打開嚟俾你睇下。裏邊咧就有個白波仔，你見唔見到啊？個白波仔嘅。嗱，怪獸，我將個波仔交俾你。俾我。啊，喺度。揸實喎。得揸實。唔好俾佢走喎。俾佢走。嗱，呢個杯咧就空㗎啦。我而家冚翻住個蓋先嚇。變，我要變翻一個波仔喺裏邊㗎喎，睇下得唔得？你打翻開個蓋。哇！係啊。有個波仔喺度㗎，我再冚翻住佢。變走佢。誒，又冇咗啦。好嘢。啊，幾得意喎。嗱，怪獸。變，你估裏邊係有啲乜嘢嘅？我知，裏邊有雞蛋。唔係，各位小朋友，你估唔估到裏邊係咩嚟㗎？嚇！哇！啲小朋友真係好叻喎，估中啦，估中係糖嚟嘅。係啊，咪？哦。係喎。其實咧呢糖得你食啊。多謝。其實呢糖咧就唔係我變出嚟嘅，不過攞呢糖出嚟咧就想話俾你知，而家我哋玩個遊戲喎。嗱，咁你睇到啦，咁台下觀眾咧就係用3種顏色咧嚟到代表嘅。人哋話無尖無線神仙難變嘅，嗱你睇，諸事魔術細路仔都會變嘅，哈哈叻咧！快啲叫爹哋媽咪帶你去九龍星光村、銅鑼灣怡東村、松板屋、漆咸道401號選購諸事套裝魔術啦，仲有魔術舞送添噃。
我係世界上最偉大嘅魔術師啊！晶晶，你都唔識變魔術嘅，又點可以做魔術師喎？係呀，邊個話？係咪唔信我係魔術師啊？係呀。嗱，我而家變你兩個身體對上面咧好多電㗎，變。如果真係有電嘅話，咁我哋就應該電死㗎啦。係呀。係咪唔信我啊？係呀。等我證明俾你睇啦。嗱，小米上面塊面咧有好多電㗎。係噃。思思又係啊。啊，點解會咁嘅？因為我係魔術師啊嘛。思思，祝你生日快樂！乜我今日生日咩？乜你自己生日都唔記得㗎？我同晶晶又好記性啦。係呀。小米，不如唱生日歌咯。好啊。祝你生辰快樂，祝你生辰快樂。誒，生日歌都未唱完，等我點翻着佢先。邊？思思，再吹過啦。乜吹嘅吹唔識㗎？因為我哋兩個係偉大嘅魔術師啊！你哋唔係，我先係。各位小朋友，你哋唔好眨眼喎。嗱，睇唔睇到呢有兩個波咧？嗱，我而家將呢個波撳落呢個波嗰度睇咗啦。睇邊？嗱，變個正立方體㗎。啊，但係都幾似個魔術師㗎喎。唔係似啊，我係真正嘅魔術師嚟㗎嘛。我唔需要用魔術大全嚟表演㗎，我仲可以表演到好多嘅魔術添噃。唔信你哋睇下啦。佢不過係因為手法敏捷同埋識得利用你哋嘅幻覺啫嘛。乜嘢叫做幻覺啊？即係話睇落去咧就好似係，其實又唔係嗰啲咧。唔明啊？好啦，嗱，你哋睇下呢一幅圖，然後咧就話俾我知邊一條線長啲。下邊嗰條咯。我都知你係咁答嘅啦，其實咧就係一樣咁長，不過個箭嘴咧就令到你哋產生幻覺，以為係下邊嗰條長啲啫嘛。而魔術師咧就係好識利用人嘅呢一種幻覺㗎。太空人啊，幾時開始有魔術師㗎？
喺舊陣時，當一啲人見到自己一啲冇辦法解釋嘅現象，好似太陽唔見咗咁，佢咧就會以為係魔術嚟㗎啦。其實我哋都知咧，太陽嘅失蹤啊，只不過係因為日食啫嘛。舊陣時啲人啊，相信魔術師咧係得到神賜俾佢哋嘅力量，去做一啲平時人做唔到嘅嘢㗎噃，好似作法求雨咁。喺而家啊，仲有好多落後民族係相信呢一種魔力㗎。每一個地方嘅魔術師所用嘅把戲都係唔同㗎噃，不過佢哋大多數咧都係用咒語、唱歌或者係動作嚟變法嘅。佢哋念嗰啲咒語啊，係好多人都唔明白㗎。有啲魔術師咧又中意用道具嚟幫助佢哋變法㗎噃，好似士的啊、手巾啊或者水晶球咁啦。其實魔術師只有咁出神入化嘅表演啊，都係因為佢哋嘅手法敏捷，能夠分散觀眾嘅注意力，同埋利用佢哋嘅幻覺㗎咋。哦，原來大偉唔係神仙嚟嘅，我冇話過啊。誒，大偉晶晶絲絲，我今日咧就請咗全香港最年輕嘅魔術師嚟表演魔術啊！快啲過嚟啊！嗱，佢哋咧就係 Amy 同埋 Betty 啦。哦，Amy、Betty， 不如你而家俾啲魔術俾我睇下。啊，一條細蚊仔。咦？變咗紅色同黃色喎。張紙冇嘢。變咗毛紙喎，有嘢。大牛奶，倒落去呢個度，細啲嘅。係啊，我知倒唔到都細。咦，啱啱好啊！倒第二個，細啲添啊，我再。過我啊玩魔術，小乜係咁多咋？唔止，一陣間咧，我哋仲會訪問一位魔術師，佢仲會表演啲好得意嘅魔術俾我哋睇添啊！啊，不如請 Amy 同埋 Betty 幫我哋抽獎啦！好啊，小朋友啊，而我哋上個禮拜嘅問題咧就係咁嘅，忽然見忽然有，像龍像虎又像羊，太陽出來他不怕，大風一吹就逃走。個答案咧就係雲嚟㗎。點解會咁嘅？啊，晶晶，你有時睇到天空嗰啲雲咧，係咪有啲形狀好似龍啊、虎啊、羊咁嘅形狀咧？係啊。太陽出嚟嗰陣時咧，啲雲就唔驚喎，但係大風一吹嗰陣時咧，啲雲就會走晒㗎啦。係啊。Betty、Amy， 唔該你幫我哋抽獎啦。你抽先啦。第一位咧就係吳佩麗小朋友。第二位咧就係何雪蘭小朋友，第三封咧就係梁倫傑小朋友，第四位咧就係徐義敏小朋友，好啦，第五位。第五位咧就係劉錦倫小朋友，最後一位咯喎。最後一位抽啦，哇，搞勻啲，得。最後一位咧就係劉彩娟小朋友，恭喜你！我哋係會盡快寫信通知你上嚟領獎㗎啦。嗱，小朋友啊，如果你哋想睇精彩嘅魔術咧，一陣間就唔好行開啦。人哋話無招無算，神仙難變嘅。嗱，你睇，諸事魔術細路仔都會變嘅。
叻咧，快啲叫爹哋媽咪帶你去九龍星光村、銅鑼灣怡東村、松板屋、漆咸道401號選購諸事套裝魔術啦，仲有魔術舞送添噃。鬼馬教授城噼里啪啦博糖，噼里啪啦博糖爆炸性新口味。大偉，你唔着魔術師嗰套衫啦？正正，而家真正嘅魔術師喺度，我仲點敢喺度懶叻喎？各位小朋友，我哋今日咧係請咗位魔術師朱先生上嚟同我哋傾偈，仲會表演好多魔術俾我哋睇添噃。Janko，係。 Janko 啊，咧嗱，你玩魔術玩得咁叻啊，嗰個小朋友見到你都好開心噶。多謝咁請問你做咗魔術師有幾耐咧？其實咧，我一出世咧就已經係魔術師噶啦喎。哇！因為點解咧？因為我爸爸咧都係魔術師嚟嘅，咁啊變咗我一出世嘅時候就喺呢個魔術家庭入邊生長啦，咁所以我咪變咗一出世都係魔術師啦。哦。Janko 啊，我想做魔術師啊，究竟點先可以做到㗎？其實咧魔術就係假㗎，你哋都知道啦。只要你哋勤力讀書，肯聽話咧，我可以教你哋嘅。誒，Janko 啊，咁究竟中國嘅魔術同埋外國嘅魔術有啲咩唔同㗎？其實就係大同小異嘅喎，只不過咧就係睇服裝啦。假如之間有一個人咧係着起中國嘅龍袍咧，咁佢玩嘅魔術嘅時候咧就梗係中國魔術啦。如果有個外國人佢着起燕尾服戴埋高帽，咁佢玩嘅魔術個個都話佢梗係外國嘅魔術啦嘛。唔好問咁多啦，我哋快啲表演好唔好啊？好啊。誒，晶晶，不如我哋問咗小朋友個問題先啦。好。嗱，小朋友，嗱，你而家睇下以後呢一幅圖啊。嗱，呢度呢一幅圖入邊咧，就好似有一種嘅生物喺度喎，但係其實咧就有兩種生物喺度噶。不如你哋而家揾下邊兩種生物啦。諗到咧就快啲將答案寄嚟九龍廣播道香港電台快活谷主持人收就得㗎啦。快啲表演啦，好唔好啊？好啊，咁我就玩一套好啊中國好出名嘅中國銅環俾你睇，好唔好？好啊！嗱，呢度咧就有幾個環咯喎，係1、2、3、4、5、6，冇錯啦。好玩啊！逐個逐個咧仲可以俾你睇嘅喎。嗱，你睇住咯喎，我叫佢1、2、3，佢黐埋。好啊！只要你吹一吹佢，佢又分開咗。係喎，開咗啦。兩邊都仲可以俾你睇㗎。嗱，你再睇咯喎，我嗌佢1、2、3，好嘢，好嘢！入得又可以出得㗎咯喎。好嘢！其實中國銅環咧係一套好出名嘅銅環嚟嘅，佢係用6個好簡單嘅一個個嘅環，然之後咧每一個叫佢1、2、3，佢就黐埋晒㗎啦。好嘢。仲有呢3個，又係逐個逐個可以俾你睇嘅喎。嗱，你吹下佢，加入咗。係喎。再入埋呢個添。嗱，咁啊變咗3個同埋3個咯。入得又可以出得，咁又得咗。逐個逐個都可以出嘅喎。係喎，嚟㗎。嗱，3個啦，同埋1個咯喎，我又再將佢變咗佢走埋落去，係喎，係喎。仲有1個添，再加多個，5個咯喎。哇！ 5個變咗5個啦。吹吹佢又可以分翻開咯喎。唔單止係話，淨係可以入得同埋出得，佢銅環仲可以變花款嘅喎。又點啊？仲係可以一個咧，花環，係啦，仲有隻小白兔啊，再吹一吹佢咧，6個都黐埋晒啦。我哋好多謝黐先生為我哋表演咁多精彩嘅魔術，各位小朋友啊，我哋時間又差唔多啦喎，下次再見啦，拜拜。只要拍拍手，一切戲法通通識得變。若你要食嘢千變萬化，想鹹還是甜，請你拍拍手，一切會變，乜都啱啱先。甜美戲法奉獻，不要眨眼，手拍變火箭。這冰心波仔太趣怪，一眨眼佢又變。雜雜對對永飛不短，小把戲看不厭。
就我哋好有信心，好有信心㗎。今日我哋啲做啲魔術都幾精彩啊！嗱，各位都聽到啦，呢一班歡樂魔術團咧，今日會表演啲好新奇、好有趣嘅魔術，讓各位大開眼界嘅。咁今晚啊，除咗有精彩魔術表演之外咧，我哋嘅節目亦都係多姿多彩嘅。記得留意收睇9:50嘅《歡樂今宵》，今晚見。我唔定會失手喎。係啦，佢哋去晒邊咧？佢成隊人喺度㗎。你唔好心急啦！嗱，而家咧佢哋已經喺嗰邊準備緊啦。我哋請團長萬能博士。好。萬能博士。冇咁講係嘛？萬能啊！怕萬一唔得嗰陣就死啦，係嘛？咁唔會萬一嘅。我哋嗰啲團員咧，個個都經過嚴格嘅訓練㗎啦，嚇。咁啊，擔保佢哋演出之後咧，各位觀眾一定會大拍手掌。哦，咁唔好講多啦，你快啲為我哋表演好嘛？好啊，各位喺邊睇你哋啊？請出嚟亮下相先。嗱，首先咧嚇，我係做少少嘢俾大家睇睇嚇。若果係大家睇到個破綻嘅，唔好笑啊，知嘛？嗱，呢個咧就迷蹤怪球，一個好普通嘅球，係嘛？可以攣得埋，可以彈得開，可以一個波見到啦，擰下擰下擰下，搓完佢，搓扁佢，哇，擰實，再攣，睇下嚟，兩個，呢個係兩嚿啊嘛。係啦，呢兩個，仲有，睇住，嗱呢度咧又一個波，啊3個波啦，夾埋就3個波，睇住啦喎，呢個波擠上去，咁啊變兩個啦，呢個擠埋上去變3個啦喎，係嘛？啊，睇住3個夾埋嘅，唔係，做咩？哎呀！你估而家變幾多個咧？3個咯，咁咪3個咪變咗3個。4方。好啊，隊長又好嘢。俾少少你哋睇下啫，嚇！而家到我哋個百變美人表演啦。我哋睇下少少嘅表演好嘛？我而家表演咧就係蝶變，係一張唱片嚟嘅，大家睇到啦嚇。咁啊，我攞出嚟先，攞張唱片出嚟先。嗱，黑色嘅，係咪？嗱個袋咧就空㗎，裏邊冇嘢㗎，睇清楚啊！嗱，將個唱片咧就放翻落去，啊，然後咧我又冇嘢㗎個袋。到底係咪黑色啊？係，都係黑色㗎嘛。睇真啦喎，黑色㗎喎。黑色喎。再拎出嚟俾人睇啊！再拎出嚟。都係黑色嘅，都係黑色，未變，而家未變，俾你哋睇真下啫。咁我再將佢擺翻落去，唔使手震啊！啊！因為第一次變魔術有啲手震。變啦喎！睇第二個。紅色，紅色。個袋係空嘅。我表演完啦，多謝。到你啊，跟住到我係成魔度玩魔繩，大家知道啊，啲繩好軟噶嘛，啊，嗱佢可以唔喐噶啦嘛，哦你以為咁樣放得落就梗係噶啦，嗱動起佢，係生性啲啊，唔好喐啊，唔好喐啊，係咪咧？長啲，再長少少得唔得啊？得啊，喂爭翻大㗎，你千祈唔好跌落去，再長，你又可以跌翻落嚟噶噃，係嘛？咁再長啲，你係嘛？誒唔好喐啊！跌翻落去，係嘛？其實可以跌翻落去嘅喎，咁你以為係一條普通嘅繩嘅啫，冇乜嘢㗎係嘛？好多古靈精怪㗎，你睇下嚟，喂，變咗咁嘅絲巾㗎嘛，唔係嘢事啊，得嚟。各位，我係萬變公主，咁我係玩嘅咧就係神奇士的，底有2條啊嚇，咁我掹呢邊咧，另外嗰邊就無端端嗰個上咗去嘅喎，我掹呢邊咧，咁嗰邊就無端端咁上咗去。係啦，幾得意。好啦，咁你而家以為我呢度有啲咩符必啦？咁我就為咗嗱呢2條㗎，擺中間啊！我掹呢邊，嗰邊就無端端上咗去㗎啦，啊！同我揸住先唔該。咁而家得1條啫喎，我要揾魔術咁樣清佢上嚟。上啦！係，結果都上到，好嘢。
各位，我乜嘢都冇。啊，妙手劍法，睇住啦嗱，出嚟，一朵，一朵，兩朵，係三朵，哇好快，四朵，五朵，六朵，好啦，係咁唔錯，唔錯嘛。我個名咧就叫做縮水小仙，而家我要變呢一套咧就叫做縮水牌，唔該。縮水牌。哦。嗱，你哋睇下呢度係一副牌，咁大隻嘅。雖然係大隻啲，但我要變佢細隻啲，因為我隻手細，揸唔到咁大副牌。睇住咯喎，收埋佢先。邊細咗啦？唔係，雖然都細咗，但係仍然唔夠細。因為我隻手實在太細，咁樣揸會好攰。再攞隻牌嚟，收埋佢先。又細啲。又細啲。啊，呢副牌都幾細。再細啲得唔得？我再細啲。得，再細啲啊！遮住邊？係啦。哇，又細啲喎。再邊？仲有冇得再細咧？有㗎，有㗎。嗱，收埋佢。啊，夠細啦啩？啱我心水啦而家。嗱，睇下仲有冇得細啊？細牌嚟㗎。再變細啲。再變細啲。係。得，呢一副牌仲可以細嘅。仲可以細。哎呀，攞住佢先，攞啲大牌出嚟。遮實。好嘈住。無尖無線神仙啊難變啊！冇錯，細到睇唔到啊！細到睇唔到，係咁得啦，多謝。幾好幾好，多謝多謝。幾好。我叫做神手無常，唔使驚啊你哋。呢沓咧就叫做夢假成真。呢沓係咩嚟啊？紙咯。冇錢揾佢使。啊？嗱，呢沓咩嚟啊？白紙啊！紙啊！白一陣係變銀紙啊你，白紙嚟吧？紙啊白紙啦，係銀紙就銀紙。哦，你真係盡數睇啊！喂，掹兩張嚟睇下。嗱，掹兩張啊嗱，多謝嚇，係咯。掹到兩。哦，多謝。哈哈，好嘢，冇紙仔就變啲。咁啊到我啦，我就妙手玉女，我呢條咧就係如來神繩。如來神繩。梗係啦嗱，各位都見到一條長一條短噶嘛，係咪？個個都見啦。個個都見啊嘛。咁我咧就要將呢一條短嘅繩咧，同埋呢一條長嘅繩咧，就會變埋同一長度嘅繩，即係變為兩條咯噃。要吹嘅咩？吹一吹咧，就可以變得快啲。嘿，好嘢！嗱，兩條繩，但係呢啲都唔係話好嘢喎，我可以再變為一條繩。唔信變俾你睇下啦。嗱，睇住啦，將呢兩條繩咧搭佢上去喎，睇住啦，做啲氣功啊！你識氣功咩？梗係啦，我要擺好，好嘢。啊，好嘢，好嘢。到你啦，我叫做發癲大師，係，我變啲發癲牌。普通嘅牌。有副牌，呢度係有副牌，一副好普通嘅牌，平時大家玩慣嘅牌，完全冇乜符 fit 嘅牌，普通嘅牌。我將佢變為同一隻牌，點同一隻？而家你哋大家任揀一隻，停，將呢沓普通嘅半牌等咗落底下，然後認住呢隻係咩牌？乜嘢啊？梅花十啊！梅花十我要裝下啦嚇，將呢隻梅花十等喺底，呢扎全部變晒梅花十，信唔信由得你哋。嗱，呢度就係梅花十，一俾大家睇睇。係咯，呢邊又係，側邊無謂。而家我將呢個梅花十嘅牌攞翻佢出嚟，等翻下面，變翻普通嘅牌，變翻普通嘅牌，贏個魔術師㗎。好嘢啊！好嘢！
我哋嘅魔術團咧嚇，真係環遊世界得㗎啦！哇，值得鼓掌喎！咁啊，各位觀眾，我哋歡樂魔術團啊，位位團員啊都係手法出神入化㗎，令到各位大開眼界啊！如果你哋中意説話咧，下次佢哋仲會學多啲魔術嚟表演俾大家睇㗎。多謝多謝，都幾襟學。And I wonder what he's going to do with them. He seems to be folding them up. And they seem to have come out all the same length. Can you see that? Yes? Yes. Isn't that incredible? I wonder how he did it. He just kind of looped them up into half and then they all came out. Look. Well, I don't know how he did that trick, do you? But I think it was jolly clever. Can any of you boys do anything like that? No. Boys usually are particularly good at magic. You can't? Well, I can't either. But it's jolly good fun to watch, isn't it? Now, who's got my storybook? Is it you, Sarah? Thanks. Okay. The story we're going to have today is one of a series, and you may have heard... 再嚟多次。Mali home 嗰邊，哇，3粒都喺晒底啊！咁仲有嘅喎，係咪啊？跟住咧，大家見到一塊布啦嚇，係冇嘢嘅。跟住呢塊咧就係膠板，唔使講嘅，接埋去啦。咦，睇下先。接好啦。咦，膠杯擺上面，睇下點先。邊？哇，好嘢喎！膠杯擺喺度都唔跌落嚟嘅。哇，擺2個添啊，得唔得㗎，小朋友？睇睇先。哇，2個都唔跌喎，好嘢喎，真係。冇嘢喺度㗎。真係好嘢啦。跟住咧，呢個就係最後嘅魔術啦。就大家頭先睇到咧，就係牛奶嚟嘅喎。咁跟住咧係一張報紙。咁啊，用啲魔術手法折一折，咁啊折成甜筒形啊！大家見到啦。咦，唔係啊嘛，小朋友，你將啲牛奶倒落去啊！喂，會漏嘅喎！哎呀，死啦！呢次實濕晒啦！唉，好啊！哇！咦？點解冇嘅？冇漏到嘅啲牛奶。哇！真係犀利喎！點解咧？嗱，
嗱，各位小朋友，如果你有咁嘅技術咧，咁你係可以參加12月19號嘅全港兒童魔術大賽嘅喎。今日咧真係認真熱鬧啊！咁啊，今日咧就係全港兒童魔術大賽嘅總決賽。咁啊喺荔園咧，我毛毛咧見到咁多小朋友喺度，哇係真係驚驚地啊！你知道我毛毛㗎啦，平時咧喺星熊仔時間裏面做節目，咁啊好少咧見到咁多小朋友同埋個毛毛一齊玩㗎嘛。係啦，各位小朋友，仲有幾多日到聖誕節啦？冇錯啦！6日，咁啊仲有6日聖誕節喎，唔使講啊！各位小朋友係最開心㗎啦，係咪啊？有聖誕大餐食，又有大交歡，又有聖誕禮物攞喎。咁啊，我哋真係咧聖誕快樂啦！不如我哋而家大家講聖誕快樂好唔好啊？預祝聖誕！嗱，我1、2、3，大家一齊講啦噃！1、2、3。聖誕快樂！哎呀，各位小熊仔真係開心啦！係啦，咁啊聖誕節來臨啦，咁啊我啊想知道各位小朋友個名喎。咁啊你各位小朋友咧都知道個毛毛個名啊，但係咧我未知道各位小朋友個名喎。我啊想聽下，嗱我嗌1、2、3，你哋講你嘅名出嚟，講到最大聲嗰個咧，我毛毛咧有獎品俾佢，好唔好？嗱，1、2、3。咩話？哦，你叫蝦仔啊？你叫豬女啊？你叫恩豬？我知道晒。不過咧，邊個叫得最大聲最清楚咧？我毛毛都聽唔到喎。咁點咧？有辦法，不如咧，我請位老友記出嚟同你哋見面同我睇下咧，邊一個叫得最大聲？嗰位咧就係邊位話？冇錯啦，聖誕老人。喂，你寶寶，喂，咪住先，喂，我叫一個聖誕老人啫，做咩走咗2個聖誕老人出嚟㗎？聖誕老人有乜生意？你唔使睇啦。咩啊？佢咧就模型嘅，你睇我啊，你似唔似聖誕老人啊？我係咪聖誕老人啊？一個就有須，一個冇須。喂，嗱，而家聖誕老人咧老咗咧就唔做得嘢㗎啦，所以後生仔嚟做啦。咁啱啊！唔啱。喂，究竟係邊個係真，邊個係假？快啲俾我毛毛嚟鑑定下。我係真啦。喂，唔使問啦，咁啦，嗱，我而家咧話真嘅聖誕老人行前一步真嘅聖誕老人唔該你行前一步。乜你2個都行多步得㗎，行多步得㗎。係啊，行多步啊。係咯。你聖誕老人有須。一齊行多步。咁啊唔好啦，再行多步啊，行咗落台㗎啦。咁啦，你哋咧可以啦，叫台下邊嘅小朋友叫聖誕老人，你聽得到邊一個小朋友叫到最大聲嘅咧？就嗰個真好冇？嗱，一人一邊啦。大聲嘅咧，我都有禮物啦。冇須嗰邊。你見隻聖誕老人老㗎嘛？嗰個聖誕老人係老公公嚟㗎嘛？我啊係㗎啦你哋大聲啲，你哋中意幫埋手都得㗎預備1、2、3。
哇！成個台都輕細聲，我哋叫得。好嘢好嘢，到你哋啦，大聲啲。到呢邊。我哋冇乜唔好幫佢哋啊嚇，唔好幫佢哋啊。好，嗱，你到你哋嗌咯喎，一、二、三。大聲啊！哇，兩邊都咁大聲，唉，真係我都分唔出邊一邊係。唔啱咁啦，嗱，聖誕老人啊帶俾小朋友歡樂㗎。係啊。邊一位聖誕老人可以帶俾我哋小朋友歡樂？嗰個就係真嘅聖誕老人咧，好唔可以啦？咁好易啫，係你等一陣，你等一陣。喂，走去邊？喂，走去邊？喂，嗰小朋友唔知走去邊啊？哇！咁啊有咩又學我哋㗎？出嚟做咩？佢哋又攞兩個波出嚟，你哋學我哋跟人口水尾喎，嚇！我哋呢邊咧仲有 Becky 嘅，因為 Ricky 哥哥，我哋係真嘅。姐姐嚇，玩遊戲係咪咧？好唔怕你學我哋嚇，我哋實叻過佢㗎。而家不如我同你挑戰，好唔好？挑戰。嗱，而家我哋呢邊同佢哋比賽，好唔好啊？好，我哋每邊都有兩個波喎，一陣間咧，我哋放落台下，你哋咧就會撥去後邊咯喎嚇，一路撥去後邊，傳到去咧最後嗰行喎，咁你傳翻上嚟咯，睇邊個咧係最快傳翻個波上嚟嗰組咧就贏啦。最後嗰行嘅意思咧，即係去到中間嗰一段啫。係啦，唔好再傳去後邊咯喎。咁啊 Peggy 姐姐、蕭姐姐，你跟住個波落去，唔好俾佢走到去後邊咯喎嚇，去到灰色凳嘅後邊應該得㗎咯喎，好嘛？嗱，咁如果你哋幫我做公正。嗱，我哋要合作好嚇。嗱，預備咯喎，1、2、3，後邊，哇！掟翻上嚟，傳翻上嚟啊！掟翻上嚟啦！掟翻上嚟啦！快啲掟翻上嚟！係啦，嗰邊就傳翻一個上嚟啦！快啲，我哋嘅，哎，喂，呢個我哋㗎，喂，呢個我哋㗎，哎，呢個我哋㗎，呢個我哋㗎，哎，未啊？喂，哎，好啦，好啦，哎呀，奸茅，到我毛毛男獎嚟評下先。你哋話左邊贏，一係右邊贏咧？我哋啲小朋友都話呢一邊啦，後生呢位聖誕老人啊，好嘢，冇理由喎。咁啊呢邊嘅我嗰啲人小朋友老咗咧都大獎，咁啊嗰邊咧亦都有啱係獎喎，大獎獎品啊！喂，係啦。玩完遊戲咧，仲未知你哋邊個真假喎？都話我啦，唔使講啦，我哋真㗎嚇。係我哋老人啊，比較係論盡啲嘛，聖誕老人論盡啲啊嘛。聖誕老人啊嘛，唔係聖誕後生仔。我知啦。我話應該我哋呢邊啊，頭先咧我哋呢度令到呢邊小朋友幾開心啊！係啊，我哋個開心啊，你哋幾開唔開心啊？你哋啊？唔緊要啊嚇，我哋開心。好開心啊！好啦，好開心啊嚇！誒冇乜反應喎。開心。其實咧，話俾你兩位聖誕老人聽啊，其實咧唔使下邊啲小朋友估啊，都知道你哋兩位啊係邊位㗎啦。係啦。咁啊，首先啊，有銀白色胡鬚嘅聖誕老人就係邊位？新年哥哥。你哋好。咁啊，企喺我呢一邊咧，就係呢位後生嘅聖誕老人。好啦，咁啊兩位聖誕老人，咁啊我而家咧拎翻啲大波波入去先，睇下呢兩位聖誕老人咧點帶俾小朋友嘅歡樂啊！好，唔該你毛毛。我哋啊首先好唔好？好。何家勁啊，我覺得咧，我哋兩個都唔使爭。我覺得聖誕節咧最緊要嘅就係帶俾人哋歡樂。我哋今日咧能夠帶俾小朋友、大朋友歡樂咧，我哋兩個都係好嘅聖誕老人，你話係咪？咁其實今晚咧就唔單止我哋兩個帶俾小朋友歡樂喎，仲有一位小仙子咧係出嚟帶俾大家歡樂嘅喎。係啦，呢個姐姐咧，你哋啊時喺電視都見過佢演出喎，又唱歌又識跳舞嘅喎，佢仲同一班小朋友同大家演出添。佢哋就係邊個知唔知啊？大聲啲，大聲啲。邊個啊？係啦。嗱，咁你而家拍大力啲手掌嚟歡迎嗰個盧嘉敏。
我完全明
唱得好唔好聽啊？好聽！哇，好開心喎，因為好多小朋友咧跟住一齊拍手掌一齊唱添喎，佢哋都識唱喎嚇。我都有拍手掌。啊，係咩？啊，盧嘉敏姐姐咧係一個小仙女咁出嚟，幾好啊！你話如果好似盧嘉敏姐姐咁咧，好似小仙女咁，中意變乜就有乜，又幾好啊！哦，中意變乜就有乜，我都得啦，我都可以變啲嘢咧，令小朋友開心。唔好眨眼啦！你又得變咗個樽出嚟啦！揸個樽出嚟做咩？睇住啦，唔好眨眼啦，小朋友唔好眨眼啦，新年哥哥變啲戲法你哋睇，你哋未見過㗎嗱，唔好眨眼喎，聽住咯喎，嗱，每度咧有條筷子，一擠咗落個樽度，你睇啦，我叫佢起身啊嗱，睇住咯喎，起啊起啊，升啊升啊升升啊升啊升高，又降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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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又升啊升啊升升升升，啊高高高高高，得，我都得嘅，你又得，試下先。係喎，幾叻喎！嗱嚇，我啲魔術好嘢啦，係咪啊？係咪好嘢？家勁，哎呀！你睇，你整到我魔術穿咗煲啊！你係話唔會穿煲嘅？唉，你未練習過，梗係唔得啦！你真係失禮晒，佢醜啊嚇，唔關我事啊！不如咁好嘛？而家我兩個咁醜，不如班友練下先喎。唉，你就醜啦。跟住為我哋演出嘅小朋友就唔醜喎。係啦，今日咧我哋請到有5位小朋友，哇！佢哋玩啲魔術咧，我相信好過你同我好多倍啦。今日咧就係全港兒童魔術大賽喎，今晚你就喺度舉行決賽。咁除咗有5位小朋友為我哋表演魔術之外咧，我哋係請到2位朋友為我哋做呢個評判嘅。佢哋分別咧就係朱英澤先生同埋李素文小姐。先生、李小姐，多謝你哋費神。我知道你哋今日2個咧一定係好辛苦㗎啦，因為咧突然間為我哋決賽啲小朋友都係好好嘢嘅喎嚇，你要落足眼神咧去睇佢哋先至得，係啦。好啦，跟住咧我哋介紹我哋今日全港兒童魔術大賽第1位咧係出場嘅小朋友咧，佢就係14歲嘅黃文浩小朋友，請大家拍手掌歡迎佢，係黃文浩小朋友，係啦，黃文浩小朋友可以開始啦，佢咧第一個魔術咧為大家表演就係吐雙出彩喎，佢已經學咗魔術咧，有2年咁耐啦。佢話係一個神父教佢嘅喎。咦？呢個盒冇嘢變咗張銀紙出嚟喎，咁好嘢喎！咁我俾呢個變下先啦。呢啲係魔術嚟嘅，唔係真嘅，係咪啊？而家咧就係白紙變銀紙喎，哇！呢佢手上有一沓白嘅紙。點樣變銀紙咧？我都睇唔到喎，銀紙要印噶嘛，冚唪唥都係白紙啦，係咪啊？何生你同哥嚇？係咯，我睇下點變先。如果佢見到咧，我剪晒白紙俾佢。點變啊！而家佢哋數緊幾多張先預備？哇！白紙變咗一沓10蚊紙嚟嘅喎。你哋有冇白紙啊？有啊，拎上嚟啦。哇！不過我知啲係魔術嚟嘅，唔係話真係銀紙咁容易揾到嘅咩？係咪啊？好啦，而家呢就係跑套6環啊，即係6個圈喎。啊，睇點做先，大家留心欣賞。咁又出翻嚟咯喎，幾奇怪喎！好嘢！哇！喺6個連埋一齊喎，真係好嘢，出神入化，點做嘅咧嚇？一齊分開嘅喎，係一個都分得開嘅喎，又冇變有合夾口，好嘢喎！係啦，最後第4個咧。參加比賽嘅項目咧就係叫做無盡嘅雞蛋，哇！喺一塊黑色嘅布塊會變好多雞蛋出嚟喎，睇下點變先。好嘢喎，睇先。咦？啊！呢隻。咦？變又變，仲有冇？誒，仲有一隻喎，好嘢喎！哇，咁好嘢嘅喎，點走出嚟一個雞蛋？呢個小朋友好鎮定喎嚇。
3隻，3隻，好嘢喎，好嘢。黃敏豪小朋友表現得非常精彩喎，喂，啲蛋冇晒添，啊，又唔見咗啲雞蛋，好嘢好嘢。唔該晒。新嚟哥哥啊，頭先你睇到嗰個小朋友玩魔術啦，玩得真係出神入化。係啊，真係證明好生咧玩魔術呢樣嘢你一定要練。冇錯，唔係話一朝一夕就可以成功噶咯。我覺得咧，好多樣嘢都要練㗎。你話打功夫啊、雜技啊都要練，唱歌都要練，成日唱先好聽噶嘛，係咪啊？咦，新嚟哥哥話唱歌喎，唔通佢想唱歌俾我哋聽？唔係，我會唱，不過唔係而家唱啊嚇。咁啊有一位朋友咧，佢為咗今日咧特別咧秘密練咗好多好聽嘅歌咧，送俾現場嘅朋友同埋家庭咧收睇緊我哋呢個節目嘅朋友聽㗎喎。呢個朋友咧，你哋好熟悉嘅，係好大隻嘅，係邊個？邊個啊？大聲啲，請佢出嚟好唔好？大聲啲拍手掌歡迎哥哥。小小的宇宙，歡欣的宇宙，蹦蹦跳，哈哈笑，是我小時候。小小的宇宙，天真的宇宙，真的我，真的你，唔係小木偶，愛動腦筋活天真，凡事好發問，踢波跑步打千秋，不知天高地厚，小小的宇宙，繽紛的宇宙，像氣球天天轉，奇妙事不斷有。各位小朋友，認唔認得呢首叫做咩歌啊？咁你哋識唔識唱啊？識唱同佢一齊唱好唔好？要大聲啲咯喎！準備1、2、3，開始。愛動跟天真，凡事好發問，踢波跑步打千秋，不知天高地厚，小小的宇宙，繽紛的宇宙，像氣球天天轉，奇妙事不斷有，像氣球天天轉，奇妙事不斷有。多謝各位。其實個哥哥咧唱歌咧，個豆沙喉咧，哎呀，我唱起歌嚟都驚驚地啊！各位小朋友，你都認得啊？呢首歌咧就叫做《小時候》啦。咁頭先咧，陸嘉敏咧，你都見過佢唱歌。咁陸嘉敏妹妹咧都有喺呢個《小時候》嗰個劇集度演出過㗎，係唔係啊？咁啊，以下咧，我妹妹咧就練咗一首歌喎。我諗呢首歌咧，各位小朋友仔應該好熟悉㗎。不過咧，未唱之前咧，我想各位醒目仔咧，要估下。呢一個嘅歌，即係估呢首歌咧，係一首咩歌咧？係首電視劇嘅主題曲嚟㗎噃。嗱，佢咧呢個人物咧就喺日本金閣寺度住嘅。啊，咁快估到？但係佢仲有兩個老友記喎，一個係小野妹妹，一個咧就係吉緊號老闆。咁呢位人物係？哇！各位小妹仔真係認真醒目啊！咁你哋想唔想學一休咁聰明咁活潑啊？咁同我妹妹一齊唱好唔好？要大聲啲㗎噃！好，唔該，音樂。一休真，點覺最行利？一休真，真聰明。仔仔花多好跟佢啲
全憑明智巧仿不動手，自讚技巧正氣謀，想得出色心服頭。巴巴閉閉巴巴閉閉一休真，便爆製行利。巴巴閉閉巴巴閉閉一休真，真聰明，真醒。中唔中意唱呢首歌啊？想唔想再唱多一次啊？要大聲啲喎，好唔好？好，1、2、3，開始。巴巴閉閉巴巴閉閉一休真，便爆製行利。巴巴閉閉巴巴閉閉一休真，真聰明。細細多多冇咁做精品，係真醒。眼摸似個精品實物，真高興。眼裏自樂分得最英明，心裏清。講起打交最穩最準最自運中有本領。真聰明，咦？真就死！多謝多謝多謝晒！好嘢，毛毛，毛毛唱得好嘢，好落力，我啲小朋友又好落力喎！我知道喺屋企睇緊我哋嘅節目嘅小朋友咧，都同我哋一齊唱呢啲歌㗎啦嚇。何家健，而家做緊節目，而家你揸住棍揈下做咩？做乜嘢？我啲八寶嚟㗎。八寶啊！而家你想表演啊？嗱，珍妮哥哥，頭先你個魔術咧就穿煲啦。你啦，搞彎你啦，話我。而家我玩呢個咧就一定唔會穿煲㗎啦。係咩？點玩？點樣法？嗱，而家咧呢度有3條繩啊，每條咧長度就係一樣嘅。係。咁而家咧我哋喺是但一條繩度綁一樣嘢。綁嘢。綁我手錶得唔得？去邊度都得。我綁我手錶得唔得？你嘅錶喎，睇下先。我扣埋俾你啦，睇下嗱，綁住佢。好，睇住。點綁？睇住啊！綁住佢係嘛？睇住咯喎，嗱，睇住有冇奸毛嚇？綁住，出力。咦？咁啊點咧？咁點啊？綁住咯喎！啲朋友話得未先？得啦，得啦嘛！嗱，而家我哋將呢隻錶一變咗過嚟呢度。哇！跳咗過去嗰邊啊？跳2格啊！咁快？你數3聲。哇！睇住先。咪住！跟住點啊？俾你睇得嘅，再數個，數啊！唔俾人睇啊？咁計。3，點變？好嘢咧！多謝。人哋話唔知你點樣跳過嚟嘅喎，真係睇唔到啊！佢都話好嘢。好嘢啊！嗱，而家變翻過嚟呢邊。調翻過去啊！數3聲，變過嚟呢邊。2、3，哇！幾醒啊真係。喂，唔係喎，我見到小朋友話唔係話你叻喎，佢話你要好似話擰轉咗條棍咁喎，係咪啊？係啊？係啊！喂，你奸毛！咁你點算係魔術啊？嗰個小朋友話叫我變到中間嗰度。係，就唔得啦嚇，中間就唔得啦，係咪啊？容易跳2條繩都得啦，跳1條繩最容易啦。嚇，得唔得啊？試下啦，你話得啊，我就話唔得啦。嚇，不如你同我做啦。我做。揸住佢嗱，你唔得奸麻嗱，揸住佢啦嚇。好，嗱，我揸住得啦，係。嗱，扭一，哇，我捉住啦，佢冇得假噶啦。係，得啦。4個圈。好，放得未啊？夠未？得啦。好，放。哇，睇先。咦？嚇！等我睇先，俾我邊個檢查？睇，哇，仲綁實咗嘅喎。好嘢咧！睇啲繩有冇假嘅先？咦，冇假嘅喎。嚇，又一條連一條嘅喎。係啊，做咩啫？點玩啊？教我得唔得？我練咗3年㗎啦。教我啊！一陣喺後台教我嚇。不過我知道咧，你玩得好啊。跟住落嚟咧，參加比賽嘅第2位小妹妹咧，佢玩得一定比你好啦。你信唔信咧？邊個啊？呢個小妹妹咧，年紀好細嘅啫噃，佢只係得10歲啫。
佢學咗魔術咧就3年咁耐啦，佢爸爸係教佢嘅，好叻嘅。佢咧叫做佢叫做咧蘇德義小妹妹，大家用掌聲歡迎蘇德義小妹妹。啊，係第2位嘅決賽小朋友啦。好啦，請開始。蘇德義小妹妹咧，第一個表演項目嘅空瓶變花喎，睇下先。係啦，冇嘢嘅喎，我都睇唔到咩嘢。哇！個花幾靚喎，好香添喎。好啦，第2個項目咧就係萬變彩巾，點樣變？嗱，呢3條絲巾咧有2條綠色，1條粉紅色。咁啊2條綠色綁埋，再綁條粉紅色，係點先？好啦，咁即係中間1、2、3，點先？哎呀，會綁埋一齊嘅，點解啊？奇怪喎！咦，飛咗去啦！點先？嗱，唔好眨眼！哎呀，會變咗去中間嘅喎，好嘢喎！係咯，點解啊？真係唔明啊，何家我係諗緊。而家咧跟住就係空袋取蛋喎。取蛋。啱啱嗰個又取蛋就同佢唔同啦，梗係嚇。呢個又自己攞出嚟。自己攞，冇錯。啱嗰個自己走出嚟，喺空中攞嘅喎。有啦，佢話有啦。哎呀，真係有一個喎，好嘢喎。雞蛋。啊，一隻，仲有冇咧？仲有冇啊？嗱，又冇咯喎。咦？睇下有冇先？佢話有啦，我知道。哎呀，又有一隻你睇下叫咁嘅笑容，我知道有啦。又有啦。啊，又一隻2隻喎，好嘢喎！唔知仲有冇咧嚇？仲有啊？仲有啊？仲有，我知仲有，仲有？小朋友食多啲雞蛋好啊，身體健康。仲有啊？又有啊！好啦，哇，好嘢喎，3隻啦！咦，好嘢喎，變咗3隻雞蛋出嚟噃。最後咧，佢會為大家表演個空瓶取甲喎，冇嘢㗎，我睇唔到有咩。嗱，有雞蛋喎，係咪啊？啲雞蛋真嘅喎。打隻雞蛋落去啊！打隻雞蛋落去，係咪煎蛋食咧？我肚餓喎。好啦。冚住佢焗啊，焗熟佢先。1、2、3，睇下咩變。啊！好嘢喎！哇，呢隻白鴿仔幾靚喎，好唔好嘢啊？好嘢啦！好多謝，都多謝蘇德義小朋友，多謝哇！真係都唔知點解嘅其實。我而家仲喺度諗啊，我哋真係要快啲勤力啲學習先至得啦，唔係咧就俾啲小朋友咧追到我哋㗎啦。我都練咗好耐㗎啦呢個。係啊，冇錯啦。啊，點解有啲嘢？何家勁哥哥，點解你咁冇禮貌啊？小朋友拋嘢俾你，快啲抌翻落去添啊！你又俾翻人，咁啊冇禮貌啊！呢個係一個遊戲嚟㗎。咁我哋而家要玩呢個遊戲咧，就係叫做鬥送禮物。哦，係喎，聖誕節咧係應該多啲關心人哋，我哋將快樂咧送俾人哋，我哋送多啲禮物俾人哋，係咪啊？咁啊比賽嘅喎，係咪啊？咁而家咧，我哋就每邊咧就揾2位小朋友出嚟，就代表佢哋每一組。每邊2位。咁咧就係啦，我哋啱咧分咗咧每邊嘅禮物咧都係相等嘅喎，係嘛？大家兩邊都相等啦。咁我哋咧會喺或者1分半鐘時間內啊，咁我哋咧就嗰啲小朋友咧盡量將啲禮物掟過對方送俾人哋喎。咁時間一到咧，你要停啦。咁我就何家勁哥哥數咯喎嚇，喺邊邊咧係最少禮物嗰個隊咧就贏啦，因為佢送晒啲禮物俾人啦嘛，自己冇禮物啦喎，係咪啊？咁我哋咧就揀每邊嗰2個小朋友啦，呢度2個小朋友你上嚟啊，仲有邊2個小朋友？哦，喺嗰邊請你上嚟啦。何家勁過嚟，我咧同紅組，我幫紅組，好唔好？我哋呢邊嘅，我哋啲禮物到啦，我哋紅組嘅。好啦，攞晒啲禮物出嚟。我哋呢就係紅組。攞出嚟先，我哋將啲禮物。好啦，嗱，準備我哋好叻㗎，要贏佢哋㗎嚇，贏佢哋㗎嚇。先將一份嘅啫喎。嗱，我哋一開始咧就即刻掟晒過去嚇。好 Ricky 哥哥，你哋準備計時記錄咯喎嚇。好，預備啦，得啦，我哋準備好晒，可以開始。哥哥就負責計時。準備好未？得啦，準備好啦。開始。我嗌1、2、3，我跟住吹雞，你又準備啊！1、2、3。快啲！千祈唔好等我哋。唔怕，我哋佔先啊！好嘢！哇！我哋贏啦！我哋呢邊贏，繼續，快啲！有咁快得咁快，快啲！哇！好嘢！我哋贏緊㗎啦！
計緊時間，有時間，快啲，好嘢，繼續努力，繼續啊！我哋呢邊贏啦，快啲，揼啊，出嚟，揼佢，揼啊，係，快啲，仲有時間仲有幾多？快啲，計緊時啦，快啲，有10秒，10、9、8、7、6、5、快啲計！4、3、2、1，呢個唔計，我哋好公道嘅。好啦，我數啦，1、2、3、4、5、6，好多。13，我哋13盒，我哋贏啦！我知道原來就係20盒嘅嚇，係，咁我哋贏啦，係啦，因為本來就20盒噶嘛，係咪啊？哦，我呢邊贏咯，我哋拍手掌啦！啊，好贏咗，好嘢！我哋有禮物送俾你兩個小朋友嚇，輸咗都唔緊要，一樣有禮物嘅。啱你哋聖誕老人，你贏咗我，呢次我贏翻你，打和啦嚇！好啦，各位小朋友，而家咧我哋要收拾下呢個台上嗰啲嘢咧，突然間咧為大家安排更精彩嘅表演，大家唔好行開喎嚇，我哋執嘢先，執嘢先。人行萬里，多少大自豪，未肯脫下自覺負起輕衰重任，疾苦不需相告。咦？點解冇音樂嘅喂？對唔住，毛毛，我阻你一陣。真係覺得係點啊？有咩？我平時聽你唱歌唔係咁雄壯，唔係咁好聲喎。點解今日突然間變咗咁嘅咧？好似唔似你把聲，係咪唔似佢把聲啊？唔似啊？唔似嘅，唔似。係啦，邊個把聲？我知啦，有一個何家勁哥哥把聲好似啱嗰把聲，係咪啊？係咪啊？用人哋嗰啲音樂嚟到作狀係咪咧？你知啦，新年哥哥我好中意聽何家勁哥哥唱歌㗎嘛。我都中意啊。咁啊，佢嗰啲歌我咪學啦。係啊。但係我未學識，咁啊，梗係借嗰啲帶嚟到播嚟到聽下啦。我仲學人彈吉他添啊嚇！係啊，我啲吉他我好玩好嘢㗎。不過咧，我有啲唔係好明個吉他咧，6條弦線，我覺得5隻手指都夾唔曬，都學極都學唔到。係，就算你有6隻手指都冇用啦！你睇你嗰隻手梳蕉咁大，一搭上去，係冚唪唥都遮住曬啦，唔得！你想學睇吉他咧，同埋聽何家勁哥哥唱歌咧，不如我哋一齊請何家勁哥哥出嚟為大家唱歌，好唔好啊？好啊！何家勁哥哥自彈自唱啲喎，好啦，我哋一齊欣賞下。毛毛，我哋坐落喺下邊欣賞下。好啊！你哋聽緊到吉他聲㗎而家。朋友，記得那天共你初見面，談到你的理想，並祝他朝兌現，誰不知分開只有數年，共你相逢，先感覺到兩家嘢在變。講起理想，大家苦笑共對，説起往年。共你相對無言，如今雙方痛楚，在於只顧實際，才令你我理想改變。要約回頭，未必可再遇見你的往年，未必是目前，大家舉杯同飲，大家一再互勉，期望你我運氣轉變。多謝晒。咁相信各位小朋友咧，你哋手上面咧都會有一張歌詞㗎，係嘛？咁你哋知唔知嗰隻係咩歌啊？知唔知佢點樣唱啊？
唱翻聽下先。有唱啊？嗱，咁呢隻歌咧，一個人咧就唱唔到嘅喎。咁我咧就請咗一位朋友出嚟幫我合唱，你哋知唔知係邊個？唔係毛毛，毛毛係男仔嚟㗎嘛。而家你哋大聲啲請佢出嚟好唔好啊？我係何家勁啊！我早知你有呢一招㗎啦，不過唔怕，我有備而戰。咁多位小朋友都想聽你唱歌。嗱，我唱歌咧，我驚我會走音啊！不如咁啦，大家一齊唱好唔好啊？嗱，一齊唱，鬥大聲啊！睇下邊邊唱得大。嗱，呢隻歌咧係好得意嘅，你哋唱恩皮都唔怕噃。大家預備好未？預備好啦有一隻羊，羊邊有一隻象，象邊有一隻小狐狸，與你一模樣。河邊有一隻羊，羊邊有一隻象，象邊有一隻小猴兒，與你一樣像。莫笑我怪相，怪相又怎麼樣？只要內心善良，就算變了隻怪鳥，也要共你一雙飛到白雲上歌唱。河邊有一隻羊，羊邊有一隻象，象邊有一個可人兒，痴痴跟我歌唱。河邊有一個可人兒，痴痴跟我歌唱。你都唔唱嘅，唱得好好。各位合作。唱得好細聲嘅。啊，各位小朋友，何家健哥唱得好唔好啊？好，大家拍手掌啊！好，Peggy 你都好。係啦，何家健哥哥啊，何家健哥，我知道咧，何家健哥唱歌、彈吉他都好好，但係仲有一樣嘢佢都好叻嘅喎，你知唔知啊？係啦，踢波喎嚇。有冇小朋友中意踢波㗎？哇，咁多人！哇，何家健，你呢位朋友係超咗，我相信。何家健哥哥啊，我知你踢歌好叻㗎，你可唔可以示範點踢兩下俾我哋睇下？呢度唔好示範啊，不如叫小朋友上嚟示範好啦。啊，又好喎！不如我哋每一邊揾一個小朋友上嚟，揾兩個小朋友好啦，好嘛？好嘛，揾兩個小朋友上嚟。邊個係好中意踢波嘅？啊，邊個啊？好啦，嚟出嚟啦！仲有一個，出緊嚟啦，好好歡迎你哋嚇！一邊呢個小朋友一陣先啦嚇，你一陣先喎嚇，好兩個好點啦？我哋喺中間開始，你等一陣，你開始先好唔好？嗱，何家健哥哥啊，你講個方法啦。嗱，而家咧就咁樣啦，你咧就任你點樣控住個波啦，即係踢下踢下得，大髀又得。唔係好識啊？唔好識啫喎。試下唔緊要，唔緊要啊！嗱，睇住啦嚇，嗱你做先啦嚇，好啦，嚟咯喎，開始咯喎嚇，嗱咁你踢下。咁你明唔明點樣玩啊？揾個膝頭哥。總之咧就唔好俾個波落地，你踢到幾多下就幾多下。好 ，Ricky 哥哥，麻煩你出嚟同我計時同埋計下佢嘅次數。好啊！一下，快啲繼續咯喎，未得啊？1、2、3。1、2，哇，好叻喎！3，幫我拋翻上嚟，繼續計時，3下啫，佢好叻喎，唔錯喎，4、5、6，哇，好嘢，算㗎，6係用頭啊，膊頭乜都得，6繼續唔使企中間都得㗎，7、8，繼續幫我拋翻上嚟，好叻，哇，拋俾佢啦，幫我手啊，8下，繼續啦，仲有時9、10下，快啲，仲有10秒，11、12。快啲，繼續13、14，繼續，唔錯，14，睇下時間仲有啲咁多，14、15、16下，16下，拍手掌。咦，何家健哥哥啊，我相信佢第日大個好似你咁大個，好似你咁叻㗎。佢而家都好好嘢啊！好，試下預備。我出雞啊！記得。哇，一下，咦，好大腳喎呢個。兩下，哇，唔緊要，繼續，3下。你都幾有體育精神，幫佢啲咪4下，走翻中間踢4下，係5下，6下，唔怕，繼續努力，7下，哇，繼續啊，唔使急，8、9，哇！
呀，執翻，仲有時間，5秒，10、11、12，仲有，時間夠12下喎。而且第一個小朋友咧，好明顯啦，第一位小朋友係第一㗎啦。好嘢，恭喜佢嚇！啊，你兩個前途無可限量啊！好啦，而家咧我哋一陣間有禮物送到你嘅位置上面嚇。好啦，你落去休息下先嚇。係啦，好叻㗎！哇，何家健哥哥佢真係唔錯啊嗬！嗱，其實咧你啱啱表演嗰啲魔術咧都幾好。有到你啊！係嘛？有3條繩咁樣係嘛？繞嚟繞去。嗱，依家到我做翻俾你睇啦。攞條繩啊！佢有學我攞條繩。唔係學你，我呢3條繩好特別嘅，你睇住啊！一撅，剪開一撅嚇，再剪嘞喎嚇，速2撅。乜咁水皮㗎？剪3條繩，長短都唔同嘅。唉，你睇住啦，唔使急嚇，你掹下有冇彈弓嘅？有冇？冇啊嘛，冇。掹啊，係，俾翻我咯喎嚇。好啦，大家唔好眨眼喎，睇住身，跌咗唔該，同我攞翻係啊。睇住新年哥哥，睇下佢點樣玩先。你哋睇下啦，3條繩咧就唔一樣長短嘅係咪啊？嗱，睇住咯喎。嗱，而家咧將啲繩頭咧、繩尾攞埋一齊，大家一齊幫我數1、2、3嚇。1、2、3。一樣長喎，你睇下係咪一樣長？好嘢，隻手揸住嘅，假嘅。冇揸住，嗱，條條一樣就1條、2條。3條都係咁長嘅噃，哈哈！你以為係咪一樣咁長咧？我就話唔係，你睇住啦，1條、2條、3條，嚇又唔一樣長喎你咧嚇？嗱，我呢3條同你啱嗰3條咧都係半斤8兩，大家都揾咁上下，係咪啊？好唔好啊？新年哥做得好唔好啊？頭先我一個好，你呢個好啊嚇，係啊，好啦，我哋都係表演得好，我相信下邊嗰個比賽嗰個小朋友咧。表演得更加好啦！第3位決賽小朋友余兆昌小朋友，大家歡迎余兆昌小朋友。係啦，余兆昌小朋友咧好鎮定嘅喎。余兆昌小朋友咧就係叫做第一個項目咧就係絲巾變花喎。而家咧佢將唔同顏色嘅絲巾咧入咗落個桶嗰度啦，呢個黑色嘅桶裏邊咯喎。余兆昌小朋友已經係13歲，佢又學咗1年半嘅魔術㗎啦。而家咧就將黃色嘅絲巾咧都入咗落去裏邊喎。大家見唔見到啊？見唔見到絲巾啊？係啊，見到。仲有一條紅色嘅入埋落去啦。佢將啲絲巾入晒落個桶度喎，唔知做咩咧？變過話變啲嘢出嚟喎。變啲嘢？變啲花喎，點可能變到花咧？有冇可能？留心睇住啦。係啊，好嘢。好嘢。好嘢喎，變咗朵花喎。好啦，跟住咧就係絲巾冇晒咯喎。有一個咧好神奇叫做巧印鈔票喎。嗱，呢個係魔術嚟㗎，鈔票唔係個個都可以印㗎喎，係咪？呢個魔術嚟嘅啫。睇下點印呢啲白紙，經過個碌印，哎呀，有張10蚊紙出嚟啦，見唔見到啊？啊，係喎，好嘢啊！係咪真㗎？真㗎。好嘢喎！第二張印出嚟。又係真骨骨嘅喎！哇，直版嘅。係啊！哇，好嘢！哇！仲可唔可以印添咧？仲印多張添，睇住啊！攞沓紙上去啦！佢而家咧係表演魔術啫喎，唔係真係真嘅銀紙，係咪啊？好啦，哇，又有一張喎，好嘢噃，好嘢！好啦，第3個項目咧，佢為大家表演嘅黑沙盾牌喎，睇下點樣盾法，係一塊鏡黑掹掹嘅。個洞喺度啦，係一個牌喎，搣爛佢添啊！搣爛佢嘅？呢個5嚟嘅，我睇到啦。跟住有一塊紙喎，你折成一個袋咁樣，我梗係將啲牌擠晒落去啦。我知道係啦，冇錯啦。擠晒落去，跟住睇點吹下。咦，走咗啊？真係啊！哇，好嘢喎，唔見咗佢都邊度？我都唔知。哎呀！喺塊鏡嗰度出現喎，睇下攞唔攞得出嚟睇先，真係啊！又係啱搣爛嗰隻喎，好嘢！跟住呢個咧就係唱片變色喎，啲唱片係黑色嘅啫嘛，係咪？你見過咧？佢變咩色咁樣？係咯，我唔知佢變咩色喎，一隻黑色嘅入落去嘅時候。係啦，入落去黑色。揾條紅色嘅絲帶塞過去啦，
掹出嚟係咩色先？你估下？紅色。哇！真係紅色喎，好嘢好嘢。好啦，跟住又有個黑色嘅唱點擠入去啦。跟住黃色嘅絲帶入去喎，係咪啊？哦，掹翻唱啲，哎呀，變咗黃色喎，好嘢噃！我仲擠多一隻落去，又係黑色嘅唱碟。你睇以前變咩色好啊？藍色絲帶會唔會變藍色啊啦？啊，得喎，睇得唔得先？藍好曬眼咯喎，真係藍色。哎呀，好嘢喎，嚇！好嘢，睇裏邊有冇嘢先。哎呀，冇嘢嘅喎，好嘢，好嘢，打拍手，余少昌小朋友。嗱，咁多位小朋友，我相信你大家都中意新妮哥哥唱歌㗎係嘛？中唔中意啊？而家到新妮哥哥唱歌好唔好？好，我會唱，不過唔係而家唱，點解啊？遲啲先唱好唔好啊？遲啲先唱啦嚇。好唔好啊？唔好喎，不如咁啊嗱，我做代表同你幫佢猜情尋，猜贏咗佢要唱好唔好？即係我輸咗要唱啊？咁係咯。唔怕你。好，試過，預備1、2、3。啊！我揼爛佢啦，我唔使唱字啊，抽筋啊，暫時唔使唱字。而家咧，我哋請到啊思聰姐姐先唱歌先，好唔好啊？請思聰姐姐。小仙地。點解今日個個女仔都係小仙女嘅？嗱，咁今日咧準備咗2首聖誕歌同大家唱嘅喎。今日幾多號啊？19號。咁距離聖誕節仲有幾多日啊？6日喎。咁24號即係平安夜嗰晚咧，咁我哋多數咧聽到一啲詩歌咧，唱一啲聖詩喎。咁嗰啲叫做報佳音，你知唔知啊？咁今日準備咗第一首歌咧，就叫做傳佳音。咁咧就係預先報佳音俾你聽嘅。咁跟住而家唱一隻叫做聖誕鈴聲喎，咁咧如果你拍咗下大聲嘅話，我送張聖誕卡俾你啊，好唔好啊？
真係唱得好嘢，大家又有禮物收到。阿何家勁，你而家又想玩咩咧？雜技係咪？梗係好嘢啦！嗱，頭先你玩一樣嘢咧，都幾精彩嘅。而家我諗我玩乜嘢？精彩嘅。咩嚟㗎？有冇嘢㗎？俾得你睇啊，梗係冇嘢啦。啊，冇嘢喎，係啊。咦？你有條繩係做牛仔啊？你嚇？呢條係神仙繩嚟㗎。神仙繩，俾我檢查先，咪揸住。冇事啊，冇攝石又冇鐵線，咁點咧？點表演法？嗱，個樽就冇嘢啦。冇嘢係，啊冇嘢啦。個樽就冇嘢啦，條繩就冇嘢啦。係，咁點咧？咁而家咧我就擺條繩落去。睇佢做咩先？睇啊嗱。嗯。冇嘢㗎。冇嘢，我睇到冇嘢啦，咁你繼續做啦。好，擠落去。擠落去。點咧？你個底有冇嘢先睇先？冇嘢啦。冇嘢嚇。你冇穿到先，冇穿到啊嘛。好啦，咁點？我而家放開條繩。放開繩，點咧？條繩要唔跌嘅。哦，係喎，好嘢喎，係又唔跌嘅喎。調轉都仲得啊！好嘢，算你啊！喂，等我睇有冇嘢，可唔可以攞翻出嚟先？可唔可以攞翻出嚟㗎？可唔可以攞翻出嚟？有一掹出嚟㗎啦。啊，因為你唔識啊嘛，你冇。都算幾好嘢喎。好啦，跟住咧，我哋睇第4位嘅小朋友張敬軒小朋友咧，為大家演出呢個係第4位決賽嘅小朋友啦。好啦，大家拍手掌先，佢真係好叻㗎。你可以開始㗎啦。哇！張敬軒小朋友咧，呢個牌可以變好多樣嘢㗎喎，睇下先。哇！咦，變完又變，變完又變。而家變咗咩啊？哇！都變得咁多嘅，又變翻 A 字。哦，係好嘢喎！咁啊，跟住第2個咧就係有幾多波仔嘅喎嚇？有3粒波仔嘅喎。咦！我呢個杯吸住佢，嗱有粒波，即係喺個藍色嘅杯嗰度，係咪啊？睇住1、2、3。哎呀！跌咗落去嘅。係咧。呢3個杯啊真係好奇怪喎，又冇穿窿嘅噃。係啦，你即係個黃色嘅杯嗰度，嚟啲。又撳一撳。咦？有2粒。啊！好嘢。跟住點啊？冚住2粒。3粒跌晒落去今次。喺上邊。冇嘢，篤。3粒。哇！3粒。哇！交代得好清楚喎佢嚇。好嘢啦，第3套咧，佢叫玻璃杯咧，可以調轉嘅喎嚇。玻璃杯倒完啦，睇下先。玻璃杯倒完。嗯。嗱，手嗰陣冇嘢啦。有2個杯仔，係膠片。咦，我哋手嗰陣包住佢喎，而家佢。師兄姐姐，你有冇睇唔睇到有冇咩啊？冇嘢㗎，係咪啊？好啦。點啊？擺上邊。咁啊點啊？咦？調轉唔會跌喎。哇！好嘢喎，點解唔會跌？好嘢喎，發覺可以黐得成個杯喎。唔會有磁石咩嚇？膠杯有冇嘢㗎？佢又掹得出嘅喎。跌翻落嚟，咦？睇下有冇先，冇嘢喎。又冇攝石，又冇咩扣住喎。膠喎。好嘢。嗯。跟住再變多個。最後佢叫中國銅環喎嚇，你睇佢有4個環喎，有4個圓圈，4個都分得開，又冇缺口嘅噃。走走咗落去喎！哎呀，好嘢喎！點解走咗入去啊？咦？佢入埋去？點會咁嘅？何家健，我你睇唔睇到啊？嚇！我而家就喺度諗緊，我咁近都睇。唔好嘈我啦！我都睇唔到。咦？入唔入得埋去先？哎呀！4個連埋一齊喎！哎呀，好嘢！仲變咁多花色出嚟睇添噃！哇！好靚啊！隻花嚟嘅。好嘢！
哎呀，又攞翻出嚟。分得開嘅。哎呀，真係出神入化啦！啊，喺度上滑梯咁，你3個圈勾埋一齊。又剝翻呢一個出嚟。啊，又剝咗一個，呢個又甩埋。哇，好嘢喎，4個圈。好啊，呢個就係張敬軒小朋友，好嘢，第4位決賽者。各位小朋友，全港兒童魔術大賽咧，我哋先後已經有4位小朋友咧參加咗決賽啦，而家到最後一位出場咯喎。咁而家我哋請第5位小朋友高文亮小朋友。高文亮小朋友，歡迎歡迎。高文亮小朋友啊，佢學咗大概1年半咁上下時間啦，而家佢第一個魔術咧就係唱片變色喎。哦，同啱啱嗰個小朋友做嘅有啲唔同啦。哇！又係黑色冇變到啊，係咪啊？睇下點先，大家睇清楚啦。哎呀，變咗紅色喎，係喎，係真係嘅喎。好啦，再睇下，又變第2隻，又係黑色嘅唱碟。睇下先，都係黑色，未變未變。而家咧又揾條黃色嘅絲巾擠落去啦，將佢變咗色先。變咩色啊？黃色。真係喎。好嘢喎！好啦，仲有一張添喎。你中意咩色啊，何家勁？我中意紅色。你中意紅色？變咗啦，女仔中意紅色啫。而家變藍色。藍色啦而家。藍色都好，藍色我都中意。深藍色嘅。哇！哇！好嘢喎！好啦，跟住咧就係桶內連根啦。話呢個桶冇嘢㗎，空嘅嚇，大家透明嘅睇到。嗰啲絲巾用完可以即刻再用啊，幾好。冇錯啦，係喎，一物二用，將個藍色嘅絲巾篤咗去，梗係噗聲吹咗佢變咗啦，梗係。好啦，塞晒落去。你點咧？哇！吹喇叭咁樣吹咗佢過去喎，係幾好方法喎。而家揾條黃色嘅絲巾擠埋入去啦。好，擠埋黃色嘅絲巾入去。咁咪點咧？哦，你仲攞埋紅色嘅絲巾出嚟添喎。好啦，3條絲巾擠落個桶度。好啦，擠晒入去啦，睇住咯喎！哇，連埋一齊嘅喎，點解咁得意啊？而家跟住咧就係箱內飛色啦，哇！呢個箱會走咗粒色走嘅喎。哇！牛仔帽咁大粒色嘅，冇嘢嘅。點咧？冇啊，先變走咗啊？係咪啊？嗰邊咧？梗係走翻過嚟啦。咁粒色仔咧？冇見。係啊，唔見咗。好嘢喎！走咗邊度啊？咦，喺頂帽度喎。好嘢啊！好啦，又變第2個啦。最收尾呢個咧就係巧脫手扣。嗱，小朋友唔好學佢噃，呢啲係魔術嚟嘅噃嚇。我哋唔好翻去自己學啊，揾條鎖鏈鎖住自己喎，唔得㗎。佢而家咧係表演魔術，佢識得點樣解。開咗佢先。蕭姐姐，你驗下嗰啲鎖有冇穩唔穩陣嘅先？梗係穩陣啦，咁粗嘅鎖住。係啦，鎖住啊，蕭姐姐睇下。好睇要你幫下手鎖住佢先得喎，而家。你鎖住我？係啊，鎖住佢，唔係鎖住你啊！你鎖住你嘅狗走唔甩㗎啦。唔係啊嘛？你幫佢。鎖我？我鎖你。要唔要我幫手？好啦，蕭姐姐幫佢扣咗個鎖上去。
係啦，扣住佢，有咁緊扣咁緊咧，扣緊啲啊，扣到個手腕嗰度，喺兩條節鏈嗰度扣住佢，等佢走唔甩，係啦，唔怕㗎，唔怕㗎，扣實啲，唔好俾佢手穿咗出嚟啊！大家睇住啊嗱，師兄姐姐做公證人，出力摔咗落去，得啦，我知道，係啦，仲有一個，係仲有鎖埋呢個喺後邊添喎，哇，好嘢，嗱，大家唔好眨眼啦，睇佢點走先。師兄姐姐啊，你係鎖得梗係唔夠緊啦，等我幫手啦。而家新條哥哥咧就幫佢手鎖住佢啦。你估佢解唔解得甩啦？解唔得啦？點解？鎖咗佢喎。點樣解啊？你上嚟俾我鎖住啊！我都有練過，但係我唔得喎。我哋而家新年哥哥咧就鎖住佢雙手，仲擰住面鎖喎，擰住面鎖喎。而家好穩陣啦，你甩唔甩得先？而家大家數3聲好冇？1、2、3、4、5、6、8、9、10、11、12、13、14、15、16。係啦，你都真係咁容易解得甩嘅咩？好嘢喎！好嘢，多謝你。好啦，各位小朋友，現場嘅小朋友、屋企嘅小朋友都好緊張，因為緊張嘅時刻來臨啦。冇錯。我哋全港兒童魔術大賽結果已經喺何家勁哥哥手上，冠亞季軍都喺我手裏面啦。點啊？大家自己估下，睇邊個第一啦？開估。我諗我哋首先請位嘉賓上嚟係啊，頒獎先，係。我哋請到李素琴小姐上嚟為我哋頒獎。請李素琴小姐，係啦。今日咧獎品好豐富喎，大家聽下有啲咩獎品啊？冠軍嗰啲小朋友咧有好豐富嘅獎品喎，佢哋可以得到2500蚊嘅禮券，又係芝士魔術即係送出嘅；2500蚊禮券咧係吉利士百貨公司送出嘅，仲有500蚊嘅魔術錄影帶咧係蔡和平製作公司送出嘅。咁而家我哋由季軍講起先好冇？好啊。得啦，第3名嘅係5號高文亮。哇！即係最深一出場嗰位小朋友喎，恭喜！啊嗱，呢個姐姐有禮物送俾你，係啦，恭喜啊！好啦，多謝你參加。亞軍啦，而家亞軍。呢個亞軍嘅係4號嘅張景軒。張景軒喎，好嘢！肥仔乜？好，恭喜！好，好多謝。好啦，而家咧就係宣佈冠軍嘅時刻咯，我哋搶朱先生幫我哋頒發冠軍嘅獎品啦。朱英澤先生，你估唔估到邊個冠軍啊？啱嘅，因為評判同你哋決定都係一樣，係唯一一個女仔蘇德兒小妹妹。恭喜佢，恭喜啊嚇，恭喜！係朱先生有禮物送俾你。驕傲知唔知啊？唔好驕傲啊嚇！好，多謝先生，多謝晒，係好啦。嗱，未得獎嘅小朋友唔好心灰意冷喎，因為你哋咧嘅努力咧冇白費嘅，繼續練習就得啦。毛毛都嚟埋啦。等埋我，派禮物啦！毛毛有禮物喎，係喎，個個都有喎，係咪啊？係啊，有嘅。好啊，咁我哋咧喺選咧全體嘅工作人員啊，全體嘅演員啊，都恭祝各位小朋友咧
聖誕快樂。冇錯啦。每人講句不如我哋每人講句祝福語好唔好啊？由 Rick 我講先啦。係啦，每人講一句啦。我祝福各位小朋友咧身體健康。我恭祝各位小朋友咧係讀書進步。咁我恭祝佢哋快高長大啦。好啊，毛毛。到咁毛毛啦，恭祝各位醒目仔啦，醒醒目目過聖誕，過新年，迎接1983年啊！咁我恭祝咧各位醒目仔聽教聽話啦，好唔好啊？好啊，好啊，好啊！我恭祝咧咁多醒目仔女一樣以後咁醒。係啦，個個聽話聽教，做一個孝順嘅仔女嚇。而家咧就耶穌誕咯，咁啊係紀念耶穌基督出世嘅日子，普天同慶咯。希望今日咧大家就高高興興，聽日大家高興，日日大家都高高興興，係咪啊？係啦，咁咧今日咧我哋有啲禮物嚟送俾現場嘅乖嘅細蚊仔喎，個個都有係咪啊？個個都有，因為個個都咁乖。好啦，我哋咧喺處咧同屋企嘅小朋友喺現場小朋友講聲再見啦，拜拜。拜拜。That can never mend, these tears can never dry. Judgment made can never bend. See these eyes so green, I can stare for 1,000 years. Just be still with me. You wouldn't believe what I've been through. It's been so long. Well, it feels so long. And I've been putting out the fire with gasoline. Putting out fire
住咧，唔使我多講啦，因為大家咧即係好全神貫注，包括我所有現場嘅觀眾，呢個係親眼見到嘅真事。我諗到最嬲尾嘅時候，我哋每個人諗法都唔知點，可能好擔心當時會唔會再支持得住。最緊要嘅就唔係話有冇力量將佢，即係你知一個暖水袋咧，佢個反彈力好緊要嘅。除咗有力谷落去之外，你仲要頂受佢嘅力翻轉頭嗰度犀利啊！谷翻出嚟。係啦，嗱。呢個成個咧，暖水袋咧就係全部咧係爛晒，即係真係俾空氣爆。好厚㗎呢個袋真係。嚇，咁啊，直情係四方八面咁裂晒喎，即係話冇一啲話劃開個痕啊之類嘅嚇，睇得好清楚。唔知我哋剛才有冇睇住咧？錄翻嗰個剛才一路到接近就嚟爆破嗰陣嗰個慢鏡，如果有咧，我睇睇Mr. Jones 當時嗰個緊要啊，睇下，呢個就係差唔多接近啦。到呢個時候咧，可以。啱啱先咧就最後嗰啖嘅當，結果